好啦，嚟到呢度先，熊仔係主人嘅話咧，咁佢係認得到，佢就會開門，門就會開，然後熊仔離開，門就會關上。熊仔再出現，門會 detect 到，再打開，離開，再關上。如果有一啲其他類別嘅熊仔出現咗，譬如好似呢隻咁，佢好似，但係佢唔係 exactly 同一隻，其實佢會 detect 到，唔會開門俾佢。咁我哋都試咗另外一隻嘅，另外一隻熊仔佢個樣係都相似嘅，有腳顏色相似。咁咧，我哋再去 detect 佢都係會唔俾反應嘅。好啦，只有真正嘅熊仔咧出現，佢先至會有反應，俾翻嗰個門打翻開，燈號着咗。另外記錄亦都即刻出現，而 report 就會喺每6分鐘出現一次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Ocali Home嘅門禁系統嘅組合啦。